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煙肉青豆意大利燴飯嘅，冇錯 ，risotto 啊！即刻開始做啦！今日呢一個 risotto 咧，我就係用咗青豆嘅。當然我知道咧，有人一聽到青豆咧就青豆，但係青豆咧其實嘅營養都不錯㗎嚇，咁個蛋白質咧都幾豐富下㗎。冇問題，如果你唔中意食嘅話咧，今個食譜嗰個青豆咧，你可以用菠菜去代替㗎嚇。不過咧，最好咧就係用呢啲baby spinach leaves 去做呢樣嘢就得啦。通常咧都係啲大型嘅連鎖超級市場咧，都會有一啲已經洗乾洗淨嘅baby spinach leaf 都 OK 嘅。假如冇嘅話咧，咁你自己去街市買啦。咁切好咗之後洗乾淨啦，當然要就可以用落去呢一個 risotto 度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咧，就係今日嘅 risotto 咧，我哋唔會用呢一個arborio rice 喎，即係唔係用意大利米嘅喎。我哋咧今次用呢一個 pearl barley 洋薏米，高纖維啦，咬口咧同呢一個 arborio rice 咧，我反而覺得咧仲煙韌嘅。喺呢一個咁樣嘅 risotto 嘅食譜入邊咧，係健康好多嘅，咁所以咧大家不妨咧可以試一試啊嚇！好，冇講咁多啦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 pearl barley 啦，咁樣呢一個洋薏米咧，你會見到咧個顏色咧係較為啡色啲嘅，因為咧我就揀咗一啲咧就係冇省得咁誇張嘅洋薏米。有陣時咧你去嗰啲雜貨鋪，你尤其啲中國人雜貨鋪咧，佢哋賣俾你嘅洋薏米咧，你會見到哇，白雪雪好靚仔喎咁樣。呢啲咧佢哋喺一個製造嘅過程當中咧，佢哋會打磨得咧係較為犀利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嗰啲纖維咧係會走多咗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想食多啲纖維，健康啲嘅話咧，就揀一啲咧個顏色咧冇咁白嘅洋薏米去做啦。好嗱，咁啊第一樣嘢我哋要洗乾淨個洋薏米，咁我揾一個大啲嘅兜啦，倒落去。嗱，呢啲洋薏米咧，我哋用洗頭水洗都 OK 噶啦。咁但係咧最緊要就係要洗幾多次咧？洗到咧你嗰啲水咧較為清就 OK 啦，唔使睇太多嘅。我自己大概洗3至4次到啦，就已經乾淨晒㗎啦嚇。OK， 洗嘢先。洗完你嘅洋薏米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個筲箕咧，等佢擎一擎水，跟住切洋葱。咁洋葱咧，我哋就切粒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切完呢一個洋葱之後，跟住咧你最好咧就磨埋一個蒜蓉啦嚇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去煲一餐熱水先。好，熱水煲好。咁呢度咧都落咗啲鹽㗎啦嚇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將嗰啲青豆咧烚一烚嘅。不過你烚之前咧一定要預備咧一撐冰水。咁呢一個水咧唔係水喉水，係白滾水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將嗰啲青豆咧倒落去個滾水度啦。好啦，滾佢3秒咁樣咧，就已經 OK 㗎啦，我哋可以熄火，然後咧喳臨咧就將呢啲青豆咧放落去個冰水度。嗱，咁由佢咧放喺個冰水度咧，咁大概5分鐘到啦嚇，咁然後咧就攞個筲箕咧擎一擎佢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去煎下煙肉咯喎。好，煎煙肉咧，我哋就用一個大啲嘅平底鑊啦嚇，我哋都會用呢一個平底鑊咧去煮嗰個risotto 咁。但係如果你唔想嘅話咧，用翻個煲煮 risotto 都 OK。Anyway， 我哋咧搞咗個煙肉先，開一個中慢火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啲煙肉啦，唔使擔心，我哋咧唔係用晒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煙肉咧，我哋嘅目的咧就係想將佢咧煎到脆嘅。脆咗之後咧，我哋整碎佢，然後咧其實可以放喺雪櫃度咧。有陣時你炒飯用又得，你揼落去你嘅意大利粉度又 OK， 係可以。我覺得差唔多係萬用嘅嚇。OK， 咁於是乎咧，我買咗一包翻嚟咧，好多時咧都會咧將全部咧煎到佢脆晒，然後整碎佢。跟住咧，我就可以沙律又可以放落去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好多用途㗎嚇。OK， 所以咧我哋一次過咧就將一包煙肉咧，我哋煎脆咗佢先。OK， 嗱咁視乎你買嘅煙肉咧幾肥啦，呢一個都幾肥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唔落油啦。
我哋咧擺好啲，等佢咧用自己嘅油咧煎一煎到佢脆嘅。而家個鑊唔係咁熱都還可以，隻手咁近去搞啦嚇，但係你都要小心啲嘅。OK， 好嗱，而家咧用一個中慢火咧就開始啦嚇，咁啊到咁上下咧，你可能咧要調校下嗰個火力嘅，因為咧可能太大火咧，佢會燶得太快㗎嚇。咁我哋咧要慢慢咧將佢煎到脆為止㗎。OK， 唔係話喺嗰個鑊度脆喎，好得意㗎。你知道佢咧，見到佢好似冇乜泡嗰陣時咧，就差唔多㗎啦。一陣睇到嘅。我哋煎完之後咧，攞翻出嚟風一風乾佢咧，佢自然就會脆㗎啦。煎下煎先。好啦，嗱，你會見到咧，呢啲煙肉咧，我都有反過下佢嘅。嗱，呢啲咁樣嘅白泡咧，開頭咧遍佈全部煙肉嘅上面㗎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而家都冇乜啦。OK， 其實咧就已經係 ready 㗎啦。咁我慢慢咁樣煎咗幾耐咧，我煎咗15分鐘嘅，所以咧中間嘅時候咧，除咗反之外，仲要較細啲嘅火。OK， 而家咧好乾㗎啦，你撳落去咧，哇！個感覺咧都已經乾晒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覺得唔係脆咁樣喎？啱，因為咧你未風乾佢啊嘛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熄火，揾一個有廚房紙嘅兜啦，然後咧擺佢喺上面，咁樣放佢 one two corner， 由佢咧風乾下咁樣。All right， 咁啊佢自然咧就會脆㗎啦。跟住你可能會問，喂，咁嗰啲咁樣嘅煙肉油咧，喂攞嚟煮嘢好食喎？唉，冇啦。我已經咧改過自新，平時嘅我咧係會用嘅，而家咧我唔用啦，健康啲啦嚇，循序漸進，每一次過嚟 ，OK， 我而家咧盡量想將一啲咧 healthy 啲嘅嘢咧煮得好食啲，咁樣咧即係大家咧就易過度啲㗎嚇 ，OK， 咁希望你都可以同我一齊咧試下呢一個方法咯，好唔好 ？OK。繼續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燒熱咗個鑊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落啲油啦，我哋用一個中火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嗰啲洋葱炒佢先，攞翻大啲嘅抽起先，爭啲唔記得，唉，好彩記得啫，我哋咧一陣咧會用一個雞湯咧就要煮呢一個 pearl barley。呢一個洋薏米嘅，咁個雞湯咧一定要係熱嘅，唔使滾，一定係熱嘅嚇。OK， 當然你話我唔想用雞湯得唔得？冇問題嘅，你可以用呢一個蔬菜湯都 OK 嘅嚇。好啦，我哋咧要將嗰啲洋葱咧煮到佢有少少半透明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落你嘅洋薏米啦，繼續用呢一個中火咧去炒佢啦。咁我大概炒幾耐咧？我哋大概咧分零2分鐘到啦。咁就唔好由佢咧，就咁 hea 喺度喎。今次又間唔中咧就要喐下佢 ，OK？ 因為咧我哋又唔想啲洋葱咧燶啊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預備啲白酒，即係嗰啲white wine 啊嚇 ，OK？ 我哋盡量咧用一隻 dry 啲嘅 white wine，即係咩咧？糖分唔係高嘅 ，OK？ 例如 Chardonnay 啊，或者係 Sauvignon Blanc 嗰啲 ，OK？ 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個火咧大翻少少咯噃，我哋想整走啲酒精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。眼同鼻要用啦，我哋咧眼就要望下嗰啲水分咧係咪走到七七八八啦，同埋用個鼻聞下，嗰啲酒精嘅味道係咪已經散晒咧咁樣 ？All right， 等一等咯噃。好啦，好快嘅啫，大概咧你見到哇都未夠1分鐘啊，啲酒精咧都已經差唔多走晒啦，個鼻聞下咯喎，冇乜啦。OK， 好，呢個時候咧。就將你預備好整熱咗嘅湯啦嚇，我咧就喺呢度啦。咁我放喺呢一度附近，然後咧嗰個洋薏米咧就 keep 住呢一個中火，咁咧就畢落去啦。咁你畢到幾多咧？啱啱遮咗就 OK 噶啦。冚翻住，繼續興住個湯，最慢火興住個湯啊嚇。OK， 仲有一樣嘢，千祈唔好唔記得落蒜蓉，而家先落啊。我哋咧係要個味啫。OK， 咁我哋咧將佢攪勻佢，中慢火，因為咧如果你個火係太大嘅話咧，嗰啲水分蒸發得太快咧，咁嗰啲洋薏米又吸收得唔切㗎，於是乎咧佢就煮唔熟咯喎，咁咧
就會有問題啦。咁所以咧煮呢個 risotto 咧，如果你煮嘅話咧，其實係需要耐性㗎。咁如果我哋煮呢一個大概要幾耐咧嚇？咁大概咧我諗都差唔多要20分鐘嘅，即係夾埋所有嘢嚇。咁所以繼續咯噃。好啦，嗱我哋咧煮到嗰啲水分咧，你抹開少少咧，佢淨有啲咁多喺度咧，我哋咧就好加湯啦。重複頭先個步驟，啱啱蓋過佢 ，OK。繼續咯喎，嗱我哋咧煮到咧，你咬落去咧係有啲煙韌嘅感覺就 OK 噶啦。假如我頭先講嗰個20分鐘咧，其實唔係好夠嘅，你可能咧去到30分鐘啊，甚至乎咧以個人口味咧，你可能有啲人咧，哇要煮到8個字咧先覺得啱啦咁樣。咁其實咧 up to 你哋嘅啫 ，OK。咁啊最緊要咧，你煮到咧自己咬落去，呢一個感覺咧，個煙韌程度咧，我係接受到嘅嚇 ，OK。咁所以咧，你呢一個頭先個動作咧，重複做到你自己中意就 OK 噶啦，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嗱我咧就都係落咗3次湯咧，我就覺得已經係 ready 啦 ，OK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咧嗰啲水分咧，同一樣走到七七八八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嘅青豆可以加落去咯噃。假如你用菠菜嘅話咧，而家咧就係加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啲青豆同呢一個洋薏米咧撈勻佢先。當然唔係淨係依啲啦 ，Parmesan cheese of course， 揼上去，帕馬臣芝士啊，正啊喂！都話循序漸進咯喂，即刻太 healthy 啊，頂唔順啊喂！唔係，依個芝士都 healthy 嘅。好啦，你咧撈勻佢，咁你撈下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咦，哇，係 creamy 咯，開始好香咯噃。跟住我哋咧熄火啦，然後呢個一定要嘅，冇辦法，因為咧係令到佢更加好味、更加 creamy 啊嚇。牛油，咁啊呢一個就係之前咧切咗粒 ，OK， 係凍嘅牛油 ，OK， 咁我哋咧要將佢撈勻啊嚇，一定要熄火，跟住咧先至將佢撈。如果你開住火去撈咧，佢哋係會溶得太快，咁咧嗰啲味道咧就鎖唔住喺嗰個洋薏米度啦。OK， 落咗一半，跟住咧再落埋其他嗰啲都 OK。好，嗱，搞嗰陣時咧唔好哇起勢咁除落去喎嚇，慢慢孤寒寡咁樣可以鋪一鋪佢。Alright， 鋪到咧你唔見嗰啲牛油為止嚇。好啦。跟住重要嘅，我哋咧就一定要試一試味。嗱，點解要試味咧？就因為嗰個帕馬臣芝士咧，同埋啲雞湯咧都有鹹味嘅。咁假如你覺得而家咧啱你嘅話咧，咁就唔好放鹽啦嚇。如果你覺得爭少少嘅話咧，可以放啲啲 ，OK？ 我覺得可以放多少少。跟住有一個緊要嘅，我覺得啦嚇，咁啊就係咧黑胡椒啦。嗱，如果你煮俾大圍食嘅話咧，千祈唔好落咁多啊，唔係個個得咁，但係咧你一定要有少少咧調翻個味出嚟嘅，擺喺個台上面等客人自己落 ，OK？ 好，然後咧再撈勻佢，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靚仔啊！喂，呢個真係，唉，有我咁靚仔啊！喂，仲有頭先咧嗰啲 bacon 咧真係脆噶，我驚你聽到啲聲啊，喺個咪隔離，脆噶，真係 OK。好啦，試下先，哇，正啊！perfect。點解咧？因為有 risotto 嘅咬口，仲係高纖嘅。OK， 哇，好正啊！呢一個慢慢嚟，逐步健康啊嚇，將啲咧你哋覺得唔好食嘅嘢咧變成好食。呢一個咧，我係新目標啊！呢一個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同我一齊試下，咁樣循步漸進，咁然後咧就可以健康啲咁樣去生活啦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吔多啖先。